睇下今個星期 CVS 有咩特別優惠。哇！而家買 Pantene 洗頭水護髮素，買2支呢有5蚊 extra 筆。哇！仲有喎，買4支有6蚊嘅優惠喎，買4支啦。今次呢就買呢4支洗頭水護髮素，出去睇下幾多錢先。OK，now check out。而家呢就24個8毫4。Did you use all your coupons on it? Yes。減埋 extra 筆，睇下幾多錢先。最後犀利啊！減晒所有嘅優惠券，最後只係俾5仙咋。哇！今次慳咗成100%，又攞返5蚊嘅 extra 筆，同埋有減20% 嘅優惠，可以下次再用。